上圖所示就係一個 setup 啦，佢有一條繩被固定住喺呢一端，跟住咧另外一端咧就係一個 weight 嘅，佢係用嚟調節一個 tension 嘅。咁佢就問啦，以下邊一個組合 tension 同埋 radius 咧，佢係可以產生到一個 wave 嘅最高速度 highest speed of the wave。咁其實咧，我哋要理解呢一題咧，其實就只要用到一條式，就係 V 等於 square root tension over mu 啦。咁呢條式係咩意思咧？就係 V 咧係正比於 square root of tension 啦，T 其實就係 tension 嘅，唔係 period 啦。而 mu 咧 ，mu 其實就係 mass per length 啦。換言之咧，其實咧 mu 其實就等於 m over l 嘅。咁喺呢種情況下，我哋要判別出呢個邊種組合係最快速度咧，就要令 t 盡量大啦，令 mu 盡量細嘅。咁 tension 咧，咁呢邊咧就梗係揀2t 啦，所以 fold 咗 A 同埋 B 嘅。跟住咧 ，radius of the cross-section area of the string 咧，佢係唔影響個 length 噶嘛。咁 R 咧，咁其實咧個 R 越細，咁嗰條 string 嘅 mass 咧其實都越細嘅。R 越細 ，mass 都越細啦，所以咧 mu 都跟住越細啦。而 speed 咧就會因為呢條公式嘅緣故啦，係會越大嘅。所以喺呢種情況下咧，我哋就只可以揀最細個 R 啦，亦即係 C for cat 啦。